我知係啊。唔係啊，呢支好打㗎真係，好打，都好打嘅大嘅。而打呢支就好咩？即係好咯。8波啊！我而家2分波衝埋仲知，你得個8分喺度啊！呢支好深啊！呢支大分啊！呢個我知。呢支2000蚊賣出去，係啊，真係好賣呢啲嘅啦。呢啲就收晒水，係啲粗啊嘛。呢啲可以賣貴啲㗎，呢啲係粗。而家啲班豆好鬼貴㗎，收翻埋啦。呢啲條班豆哦，今次大整數啊！呢條都差唔啲。呢支咁粗啊！多個仔喎，佢係咪得乜足？即係喺個櫃度攞出嚟嘅，有條條啦，攞嘅打，未有打，打咗好耐嘅，我買支幾好笑。我就分俾你買啊！咁你又吹水，跟住我一啖幾萬唔好爆喎！係啊，啱死個女可能唔知咁滯喎，要俾我將啲600蚊你燒埋，都冇話錯話得勁嚟翻喎，佢俾你幾百蚊買俾佢咯，真係冇得益嘅，謹慎處理咯。所以太殘嗰啲嘛，所以我頭先咪話啲人去講攞一圍3級2支嗰啲 S 卡啦，冇啊！你穿佢自己係賺到，反正爆我都玩就係要新招嘅話，可以。唔係啊，2000蚊嗰間賺2000蚊間就俾人唱大檔冇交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得翻10室我都好㗎。好千蚊買支部好煩。睇下呢啲賣嘅9000蚊。而家就係炒個方面，咁菜館就覺得真係要啲係大條咁啊，所以嚟幫佢揀啲。唔係，咁你自己啲啱打㗎嘛，打啱。嗰啲千零蚊，做咩嚟嗰啲千零蚊？一攞啲豬，咁千零蚊係攞豬啦。其實好好啊，出頭唔知爆嚟㗎。哇！唔會爆，即係打解呢啲人啊，而家做緊呢啲做嗰啲係最好嘅，呢啲打得嘅。但係收睇好啲係嘛？我覺得佢會揀條新啲，呢啲收犀利。係咯，呢三冇打得過。DS 又貴啦，DS 走啦，好玩啦 ，S 2你唔會買啦。我呢個你買都冇喎，因為有邊嘢。係啊，冇啊，呢個咩？呢個係 Maple 同 H 之間嘅，咁啊1000人蚊。
冇啦，我知道咩啊？我近晚呢隻我覺得掂啊嘛。啲靚濕濕佢呢啲位食乾淨，所以呢啲我接佢一支佢抵啦，冇俾咁多隻假啦。就有啲咩，千零分。一磚10蚊先啦，thank you。你而家用得做嗰啦？唔係啊，換咗啦。係咪太藍啦？係啊，我諗全部都打咗個波走㗎。咁而家係咩嚟㗎？咩波 B V 卓之丁？我卓之丁咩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係啊。我都想啊！我平時諗都唔諗打南啦。南波中代咯。南波中代咯。